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有啲靈感突發，我想分享一個問題啊！我想問下一個我嘅粉絲一個問題啊。假設啦，你係一個泥水師傅啦，係啦，你有門手藝嘅，係啦，其實你都揾緊一日都揾緊二三千蚊嘅，係啦。假設啦咁樣，係啦，跟住你都有啲錢啦咁樣，係啦，當你有50萬啦咁樣，好啦，50萬積蓄啦咁樣，係啦，咁你 keep 住多一份手藝一路都揾到錢嘅，係啦，咁都冇乜嘢。咁突然之間你唔好意思，飲咗可樂。突然之間你老豆有病喎，咁要錢喎，要俾錢醫喎，係啦。咁好簡單，我問呢個問題，即係當下係你係嗰個泥水師傅，你但係你會唔會攞錢去俾錢去俾錢個老豆去睇醫生啊？嗱，但係個前提係講緊你有個屋企，你有個老婆，你有個仔女。我當你一個啦，我唔好當你兩個，我當你有一個仔啦，或者一個女啦。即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你自己有頭家。喺呢個情況下，你會唔會即係譬如你老豆要睇每個月要睇食藥要幾萬蚊，係啦。咁你一個泥水師傅，你會唔會攞錢出嚟去醫你老豆？係啦。呢個問題，我突然之間醒起有啲靈感突發，係啦，咁就諗起一個問題，我想對我講嘅嘢有興趣嘅粉絲，希望可以俾啲意見咯，係啦，對我呢個問題，係啦，係咁多。